嗰套戲係叫咩啊？哦，係主題曲嚟嘅。阿飛正傳。其實喺好幾首邊個拍嘅套戲裏面都有呢個主題曲做背景音樂嘅，你唔好唔為意嚇，佢係慢慢喺後邊出一陣嘅。但係就阿飛正傳就係主題曲。阿飛正傳，我哋睇西片。其實你知唔知邊個係 James Dean 啊？係咯，好似好熱辣咁啊！你真係點解有人咁威啊？隻皮褸咁勁，真係。你有冇睇過佢睇佢戲啊？邊度戲啊？你知唔知邊個 James Dean 啊？呢個起碼37。堅持呢題都識啦。我估係39， 37歲至39歲之間。138咯。如果有錯，聽日你就直接揾你佢攞錢加菜。呢個幾好喎又。貓王有邊個？唔係，貓王唔同，你聽歌都會聽過。James Dean 佢一定要睇嘅戲，你先會知道佢嗰種。不如揾啲簡單啲㗎啦。你有冇聽過一首廣告歌叫做《得力數》啊？咩嚟㗎？得力數。我哋知道得力數係乜嘢？廣告歌就嗰首歌點唱？呢啲比較簡單啲。我覺得呢啲老督眼藥水巴閉啲。美國嘅得力數，由細飲到老，信息之後到到，夠營養，力增體力，立增體力，永保健康，任何飲品記得要加得力數，得力數，飲啊！好嘢！三個人先唱。呢啲係50有共鳴嘅。 50年啊！喂，最記廣告咧係嗰陣時嗰個平霸。咩啊？有咩平霸？哦，係嗰個廣告真係。平霸咧通常咧係11點之後先至嚟嘅。係。咁咧你如果唔記得咗扭細嘅電視機就唔得。平霸，一條係平霸。全部。你知我哋以前啲都好細嘅啫嘛。你一扭慢啲就已經全部鬧到隻狗。仲有一個叫賣咩㗎？就係唔係賣電器用品鋪，就好似而家嘅Fortress。係啊 ，Pro。哦，買電視平霸啦，買電視買雪櫃。你係一路咁大聲落去。平霸。另外一個三打皮鞋，三打最靚係皮鞋，皮鞋最靚係三打，三打最靚係皮鞋，你記唔記得？哇！佢又大過你，大家都識。呢度督我唱俾你聽啊！人人讚呢度督眼入水，碌眼咩眼中人間美麗，人人要眼睛，你冇督眼睛更加美麗。增加雙眼。人嚟，呢度督使你更美麗，我一定令你咩舒服，又美麗又做嘢驗真真啊！跟住有飯尾咯，一路成為呢樣嘢。其實有啲 cultural shock 啊！我由細到大咧，通常喺個 PU 嗰度最細嘅，突然間咧就變咗係最大，即係有幾年你又變翻最細。有幾年真係適應唔到嘅，你唔明白呢個世界都幾好，舒服咗少少咯。以為三毫子咧，三毫子超值。哦，真阿心心啊，心佢哋梗係唔識。嗱，呢啲眼光望賢嘅就真係有在，一定。三毫子。只賣3毫子啫。咩3毫子？賣本電視週刊。只賣3。你有冇睇過《歡樂今宵》啊？電視週刊。歡樂今宵佢哋賣廣告就賣個電視週刊，只賣3毫子，係咁嘅。3毫子本電視，3毫子本電視週刊。你着咁多3加2啦，成堂學。咩嚟㗎？咪先㗎。係啦，而家你食唔起㗎啦，我覺得。